我哋係一家三口住喺荔枝窩嘅新居民啦。咁啊入嚟荔枝窩係即係住喺度。我哋有啲過夜嘅遊客嘅話，咁我哋會做一啲farm to table嘅菜蔬嘅齋食啊咁樣啦。咁另外都有種洛神花嘅，咁會做各式嘅飲品啊，做全素雪糕啊。因為我哋都有種呢一個嘅奶椒啊。我哋係麗林咖啡，咁我係 Angela 啦。咁喺呢一度自己有一個小型嘅農場嘅。2017年成立到而家，種咗好幾樣農產品啦。咁有包括檸檬啦，咁另外最識力場嘅就係我哋嘅咖啡啦，同埋個薑黃啦。咁此外咧，仲有金桔啦。呢幾樣嘢係我哋都會供應翻喺我哋自己個茶室嗰度用嘅。我哋嘅農作物咧都係同呢個大自然環境共生，所以咧我哋個田你睇落去咧係好 natural 嘅，因為咧你發覺除咗有我哋要種植嘅農產品之外咧，側邊都有好多花花草草啊，好多人都覺得嗰啲唔係人食嘅嘢嚟嘅，但係咧其實嗰啲係呢度一啲蝴蝶啊或者蜜蜂嘅一啲好好嘅食物來源嚟嘅，所以田裏邊都會見到好多例如青商啊、鬼針草啊呢一類嘅蜜源植物嘅。因為我哋種嘅農作物啦，譬如薑黃啊、果樹呢啲相對耐旱啲嘅植物咧，我哋都冇淋水嘅。除完啲草咧，我都會曬乾佢攞翻嚟做mulching啦，即係起到一個護根嘅作用啦，等佢唔會受到陽光嘅直接暴曬。因為其實水坑咧都係一個新景嚟嘅，咁所以咧都要保持翻咧，都會有一啲嘅坑邊嘅草，可以俾一啲嘅水生嘅生物啦，係去棲息啊，或者係去即係活動啊咁樣樣。咁譬如如果發現到有一啲嘅受保護嘅水坑邊嘅植物，例如係啲水蕨啊咁啊，都會特登留起佢，就唔會話清咗佢咁啦。我哋都會特別留意會唔會有蜻蜓啦，因為其實蜻蜓都好中意啲喺水邊突出嚟嘅地方去棲息啊，或者去產卵啊咁樣樣。咁有多啲即係蜻蜓喺個田啊或者水邊嘅地方咧，其實都會幫到手去控制周圍嗰啲嘅蟲害㗎。咁我都會中間咧有一啲嘅buffer嘅地方啦，譬如會整啲生態池啊咁樣樣，將引落嚟嘅水咧都會有一個即係生態嘅環境，俾生物又好，或者係用嚟做草水去種植都好，都有用嘅。我係透過上年啦，即係2024年嘅一個 MBS 荔枝窩種子計劃，我哋入嚟。咁呢個計劃就差唔多為期半年咁樣嘅。印象最深刻就係種米啦。咁因為成個過程都有參與嘅，由呢個插秧開始啦，跟住到中間嘅除草啦，咁到最後嘅收割。再另外比較深刻啲就係入侵物種。咁喺呢度咧，其實好多微柑橘，咁我哋都參與咗好多次，不停咁樣清除啲微柑橘啦。咁另外紅火蟻都係一個比較嚴重嘅入侵物種，咁我哋都學識咗點樣去監測紅火蟻嘅生長情況，同埋嘗試去控制佢哋咁樣。其實辛苦，因為我哋啱啱入嚟嘅時候，其實正係夏天嚟嘅，咁真係可能好多時都35度都會喺度做嘢咁樣啦，亦都了解到以前嘅人可能即係種嘢嗰種嘅辛苦，但係當佢有收成嘅時候係非常之開心嘅一件事。有一次就突然間上下堂嘅時候就
落好大雨，咁啊出邊咧呢度其實全部啲田都水浸，咁我哋大家嗰陣時都好慌張啦。咁但係我哋亦都好群策群力，其實第二日咧，我記得嗰日仲係假期嚟嘅，咁大家都好多人入嚟啦，去嘗試去清理翻現場啊，去救翻好多去救翻好多田嘅農作物啊。咁我亦都感受到真係大家都順應大自然，但係亦都好努力不懈一齊去迎接呢個大自然俾我哋嘅災難。